而家喺深山，真係山卡拉。山卡拉度點樣呢？咁啊，我望下都話好山卡拉嘅呢度。咁呢度呢，就咁啊，當然冇路啦。咁我哋嘅目的呢，就係去揾附近有冇電報杆。咁即係如果睇過我網站有介紹啦，就有幾條噶啦。下邊山腳喺私人地方入邊嘅，咁沿住一條直線拉的話呢，其實向山呢係肯定有嘅，因為我哋喺山腳度見到，其實山頂呢見到電線杆嘅頂嘅，咁見到一條咁多啦。咁而家再想睇下會唔會揾多啲啦，咁希望有好結果。響深入叢林之前呢，其實我哋呢就響山腳呢就見到其中一支電報杆㗎啦。咁呢就係鏡頭中間位置。因為今日呢就冇帶長鏡頭，所以呢係得咁多嘅啫，睇到就見到啦，睇唔到都冇辦法㗎啦。咁而家就開始深入個山啫，希望可以揾唔揾得翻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入到一個山谷位置。咁鏡頭睇得唔清楚㗎啦，咁呢度就向下嘅，咁正常應該呢就好難會條電線杆咪電報杆啦，鋪鋪下就會向下嘅，咁所以呢，向上揾啦，有冇發現啦？因為我哋假設佢未必係一條直線咁行㗎啦，因為跟翻地形冇可能做一條直線㗎啦。好啦，經過一輪呢。咁啊，當然揾到啦，揾唔到啊唔會出片啦。咁喺鏡頭中間嗰碌就係電報杆啦。咁大家唔使問有冇路喺度，係冇路嚟嘅，係要爆林，大約揾個位置，然後就自己諗辦法嚟嘅要。好，行埋啲睇下啦。電報杆上面呢，同山下邊呢一樣，寫住係西門子 London。咁之後呢，就 number 5.5。個5.5咧睇得好清晰係5.5㗎啦，但係咧5.5點之後咧，即係鏡頭而家中間呢個咧呢粒就真係睇唔到係乜嘢嘅，冇辦法睇到。洗過㗎啦，但係都冇辦法睇到係咩啦。咁佢都叫做狀況叫做唔錯嘅，即係同山下邊嗰啲咧差唔多。咁但係咧上面兩個絕緣體咧就非常之好啊！仲好清晰，兩個絕緣體冇爛到嘅，就係其實我係靠呢個絕緣體先揾到佢啫。咁之後咧，再深入個森林睇下，仲有冇新發現。352啊，爭幾度？爭8度啫喎，爭8度爭好遠㗎啦，你行遠少少，邊足夠揾唔到啊！好啦，咁已經去到揾到第二條杆啦。咁第二條電報杆呢，就喺呢個密林入邊嘅。咁我可以大家睇下環境啦。嗱，好細座喎。剛才我轉一圈嘅時候呢，就已經影咗條電報杆㗎啦。大家有冇辦法可以喺咗呢個圈入邊揾翻出嚟呢？可以重複再睇㗎。咁如果你玩咗呢個遊戲之後呢，就知道呢，其實揾呢條電線、揾條電報杆呢係幾難嘅，因為叢林入邊呢，頭先講過啦，每棵樹都係直嘅。特別係越向底嗰啲樹咧就越直，咁所以望落去全部都係電報杆嚟嘅。咁你要從一啲少少嘅外形去揾咯。嗱，而轉咗2次啦，條電報杆啲鏡頭出現過2次㗎啦已經。係官嚟㗎。好啦，而家嚟啦。舉啦嘛。睇下行下睇下先。呢條咧就真係好難揾。哇！入到嚟呢度先至見到有。對一對焦先嚇。鋸開少少先睇到條杆係點樣。主要認咧就係認呢個位，喺深山入邊咧，全靠睇到呢個環咧，咁睇到係分到電線杆同埋樹木嘅分別咯。嗱，你睇下顏色係完全一樣啊，同啲樹係。頭先個遊戲大家玩成點啊？係咪好好玩咧？咁而家就睇到啦，因為清晒樹，咁有機會嘅就趁啲樹尾生翻擺嚟睇啦。咁咧呢碌電報杆咧都算到完整嘅。上面有字嘅，咁睇下有埋電線添，咁仲有一個咁啱跌咗落地喺不遠處揾到嘅絕緣體。嗱，佢嘅頂咧就上晒呢度噶啦，咁其實上面咧又有一粒白色絕緣體嘅，鏡頭未必睇得咁清楚。咁呢粒絕緣體咧就喺個電報杆嘅不遠處啦，咁好明顯係當年跌咗落嚟，碌咗去向下碌啦，咁向下揾就揾到噶啦。咁再向下咧，仲有冇發現咧？就冇嘅。
不過咧就其實係咁嘅，因為呢條電線唔係電報杆咧，仲有條電報嘅電纜喺度，所以咧就跟住條電纜咧引導我去揾到呢粒絕緣體。咁頭先咧清條藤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咧鋸唔斷喎。咁咧清走咗啲咧，原來咧係當年條電纜嚟嘅。咁都幾有趣啦！電報杆仲揾埋條電纜。咁條電纜咧去到落多少少咧，其實就已經冇噶啦。嗱，落到大約呢個位啦，跟住已經斷開咗噶啦。咁呢條柱咧都係西門子倫敦。咁呢個咧睇得好清楚係5.5。咁當然而家洗乾淨咗啦，頭先冇咁乾淨嘅。咁但係咧5.5之後咧就再冇噶啦，即係冇5.5.幾嘅啦，後面冇嘢嘅。同埋咧，你可以呢個咧就同下邊填咧其中一條一樣嘅，睇到有個牌咧。咁你睇到條柱咧，其實呢啲字咧係一個牌咧，以前做嘅時候咧鑲上去嘅。咁你睇到個牌嘅痕跡嘅。電報杆咧嘅頂咧就已經俾植物咧完全覆蓋晒。咁即係面嘅睇到上面咧，就仲有一個絕緣體，另一個跌落地下啦。即係頭先我俾你睇嗰個啦。嗱，我哋咧又揾到另一條啦，第3條。咁咧照舊又係咁啦。嗱，大家轉個圈，睇下見唔見到咯喎。嗱，轉一個圈好啦，今次。係。Eric 啊，鎖匙我知佢鎖擺喺櫃桶度，佢同我講咗擺邊個位喎。嗱，轉咗個半圈啦，條電線杆咧，或電報杆咧，就已經喺鏡頭前出現過2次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埋去睇下啦。呢個位咧就非常之難入啊。咁咧，終於都到啦。講一次啦，真係冇路噶。好啊，呢個咧而家望上咧就嗰個絕緣體仲響度嘅。咁啊，碌翻下邊睇下先。好啦，而家清啲植物先。喂，咦，又話扯嘅。嗱，呢個角度咧就見到嗰粒絕緣體啦，上面白色嗰粒。咁重新一次咧，因為冇帶 zoom 鏡啊，所以咧就自己控埋個電視睇啦。嗱，見到好微細嘅鏡頭中間偏上的咁多嗰粒絕緣體，咁啊得一粒嘅啫，另一粒應該喺地下，應該喺地下揾下先。嗱，咁咧鏡頭中間咧，雖然唔好理清緊嘢嘅班友啊。嗱，咁咧睇得好清楚咧，就係咧中間咧呢個牌嘅。咁係個牌咧雙，即係咧打咗啲由西門子倫敦啊號碼之後咧，就個牌咧係我諗燒焊啊，或者用一啲方法咧咁啊擺上去嘅。咁其他嗰啲電報杆咧就有啲做得好靚嘅，可能當年應該打磨過，所以咧睇唔清楚。而係呢個咧就睇到個牌睇得好清楚啦。咁啊，好，而家嗱清咁上面啦，咁可以睇下可唔可以睇翻多少少啦。呢條都係睇得唔清楚嘅，我算啦，棘死咗有佢啦。彈咗個絕緣體。咁因為咧嗰啲字咧就俾啲藤咧躝實咗嘅，反而咧保存得好，即係清晒啲藤之後咧，反而睇得好清楚而家。咁呢個咧就係有西門子倫敦5.6個6字睇得好清晰嘅。咁但係咧都係5.6就冇噶啦，就2位數。咩事？聽唔到？我知，但係呢度好行啲喎，我扮未揾到住啊嘛。得啦。